感恩謝賢師傅為我佛利加被。我學習呢個藥師灌頂真言，就運用咗呢個功德林回向個方法，能夠幫助屋企人，又能夠幫助朋友，效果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咧就每日都去做呢個功德林，就算而家呢個視頻咧，就係每日都喺度念。咁特別我先生咧隻手就痛到連揸筷子都揸唔到嘅，咁我就運用功德林咧，就幫助佢，效果係非常之好嘅。你而家隻手係咪好痛啊？痛到揸筷子又揸唔到，揸匙羹又揸唔到，係嘛？咁想點咧？念佛回向，功德林念佛回向，等你個手唔痛，係咪想咁啊？要加持。要加持啊！好，一陣我食咗飯幫你加持啊，即刻唔痛啊！阿彌陀佛，唔使同你加持啊！琴晚做咗係咪舒服咗啦？而家仲需唔需要？需要啊！好啦，好犀利啊！佛菩薩犀利啊，唔係我犀利啊！感恩師父啦，咁我就特別而家係清明時候啊，清明時候咧我就會念呢個功德林咧，就回向俾先人，回向俾祖先。咧係仲有好多植物嘅，咁我都係種藥師灌頂真言，做功德林回向俾植物，使植物咧生長得比較好啲。咁鮮花又生得靚啲，但大家你睇睇我啲鮮花開得好靚，鮮花開得好靚啦，因為我都回向俾植物啊嘛，回向俾花朵啊嘛，讓佢哋開得燦爛一啲咯，讓啲花木咧就係都能夠生長得靚啲咯，功德林只要你想去做嘅，回向嘅工作都會順利嘅。花草都會生長得靚嘅。